係成日見。咁呢啲咧仲要係改裝晒嘅一啲嘅超級跑車，咁對於市民嚟講真係好有吸引力㗎。咁所以嗰日咧都見到啊謀殺唔少嘅一啲影相發燒友嘅一啲菲林啦。以前係菲林啊，而家可能數碼機而家好多都啊。依家就 RAM 卡係嘛？係啦，咁同埋你哋注意咧，今次係排位賽，但係咧因為咧今年嘅澳門 GT 杯咧就擴大咗呢個規模啊，因為咁多靚車咁多高手嚟啦，所以賽會咧喺個賽制上面咧亦都更加係完善咗。咁啊，甚至排位賽咧都效法好似咧三級方程式咁啦，就分開2次嘅排位賽㗎，即係總共咧係由2次排位賽加埋最好時間咧，先至係到正式比賽排頭位㗎。咁今次咧就係呢個星河灣名門世家澳門 GT 杯嘅第一次排位賽㗎。咁至於第2次排位賽咧就會係聽日嘅中午12點50分至到1點10分去舉行嘅。咁就要留意啦。如果今日咧排到頭位車手，即係個暫定嘅頭位啊。係啦，咁剛才你哋提及過話喺呢個塔石廣場咧，就將呢啲所有嘅名車咧就係陳列咗出嚟，仲有啲賽車女郎喺度咧，就俾啲發燒友啊，俾嗰啲攝影嘅人咧喺度影。咁其實呢樣都未足夠。點解未足夠咧？呢個咧其實我自己自己嘅預見，應該咧就係要點樣咧？應該咧就請我哋嗰啲即係或者對賽車有認識嘅朋友，即係包括鐘志陽啊、鐘志業啊，唔好啦咁或者計埋林力奇都冇所謂，解釋下嗱呢架車第一次嚟呢個㗎，用廣東話咁話呢架車第一次嚟嘅，呢架車就係叫做奧迪呢架車咧就係由邊個好手揸，呢架就係由屈斯揸嘅麥拿倫，咁應該有埋呢個解説咧。更加配嘅頭先阿力奇你講嗰陣時，我以為你話要請埋林力奇落去揸翻個圈添。冇，我話解説啦，你聽唔聽到我話解説啦？係嘛？起碼我哋有個名單喺度知道啊嘛。屈斯揸呢個麥拿倫係第一次亮相。咁如果你話有人咧喺度每一個攤位咧輪住嚟嘅嗱，去到呢度就解説呢個奧迪呢個咧就阿莫塔拿嗰架啦。莫塔拿今次唔玩呢個3級啦，已經係3級咧創咗一個新猷之後咧，連續2屆咧佢就揸呢架。咁由我哋呢班港車佬嚟講咧，事半功倍，咁咧亦都係俾我哋咧，亦都係叫做有一個發揮嘅空間。呢個係我嘅預見。OK， 好啦，講翻呢度，又使乜典故出嚟啊？係啦咧，依家見到咧就係呢個莫塔拿啦。係啦，嗱，咁啊轉咗鏡頭。嗱，平時我哋喺街真係見唔到呢啲車噶嘛，冇得見噶嘛呢啲車，呢啲澤圭泰呢啲咁簡單嘅林寶堅尼奧迪呢架係嘛？咁呢啲我哋見唔到㗎。咁但係能夠喺塔石咧，希望每年都搞，每年都係咁樣吸引一啲咁嘅人咁譬如小朋友嚟嘅，就送一啲嗰啲圖片俾佢哋啲小朋友咁大家令到一家團聚，即係大家都開開心心喺個塔石度個星期六、星期日呢個係最好嘅好，呢個應該大家記住呢個大家到時賽會佢會識得宣傳去搞㗎啦。我哋而家睇到60路呢個好靚嘅車真係我哋見到呢啲車咧流晒口水，但係呢啲係啦，呢啲咧就冇辦法㗎啦一生人咧都冇辦法可以擁有咁我希望就擁有佢嘅財富啫，即係呢架車嘅價值啫係咁樣。好嗱，又見到一啲啦，譬如啲 Ford 林寶堅尼、Aston Martin嗰啲占士邦拍戲就拍得多咁我走埋去咧，我亦都黐下咁叫人哋同我影下咁樣就都係叫做過下癮啦，係啦，哇，幾鬼靚呢啲車！真係好話唔好聽真係唔跑得都睇得呢啲不過呢啲車咧通常都係又跑得又睇得嘅Aston Martin 嘅話真係靚到不得了呢啲車呢一部咧就31號車就係藤井成唱嗰部車嚟㗎。咁我咧琴日喺練習嘅時候做嘅時間都唔錯㗎。喂，但係邊個就稍為令人失望喎？屈斯稍人佢揸嗰部麥拿倫咧，好似真係發揮得唔係咁好，希望今日就發揮好啲啦係冇錯嘅，屈斯嗰部麥拿倫 MP42C 好多人都好注意呢一部車㗎啦。當時就未編號㗎，喺塔石嗰陣時就冇編號㗎，咁個個都走埋影相，第一次喺呢個中望型賽道亮相嘅呢架麥拿倫。咁既然第一次咧，咁可能咧，其實喺練習嘅時候咧，可能時間唔係咁好咧，就因為佢真係冇乜數據喺澳門，咁所以咧都期望啦。咁今次排位賽咧，經過啲練習嘅時候咧，可以更加充實到部車嘅數據啦，變咗咧可以 set 得好啲，咁時間做翻好啲啦，咁都係我哋想見到嘅。係啦，如果你話麥拿倫呢部咧能夠係即係話走得好，有一架蹬咗喺度啦，有一架係喎，一部法拉利嚟㗎。喺呢度大直路咯，係咪又係大直路？唔好話隻屌頭喎喂！哇！
嘛，直情直頭過咗東方灣之後啊，可能急個頭啦，掉頭啦，可能就救唔到啦。啊！呢啲 Austin Martin嚟緊啦喎，冚唪唥啲車嚟晒啦，全部睇佢個慢鏡先。嗱，呢個係啦，呢個彎嗱佢夠啦，左夠右夠，左搖右擺，結果就一蹦咗埋去個尾蹦先，跟住個頭又再撞爛。16號車係新威啊，係啊，就一部嘅法拉利嘅 F430 Challenge 嘅戰車嚟嘅。哎呀，藤井成唱都撞咗喎，喺大可樂嗰度。咁啊，相當可惜咁。其實佢琴日做到嘅時候都唔錯㗎。哎呀，成個尾都撞甩咗，睇下佢有冇配件裝翻上去先啦。哇，佢繼續去啊！係喎，個尾嗰個擾流咧已經係飛咗去㗎啦嚇。咁啊，但係咧佢都繼續搏喎，咁啊變咗架車咧就係應該高速之下咧就應該嗰個穩定性就麻麻啦，冇咗個擾流喺度，冇咗個後壓力喺度。哎呀，喺呢度崩咗嘅 shit， 喂，仲唔甩。係啦，嗱變咗佢咧，雖然知道甩咗啦，咁啊變咗佢高速之下咧，始終都有少少影響㗎。你咁啊見到好似停低咗喎。可能佢明知架車已經唔得啦，所以即刻咧點都捱埋衝埋條線先，攞咗個時間先嚇。雖然個時間就唔好啦，但係好過冇啊嘛。係啊，好有經驗啊呢位車手。咁啊鏡頭啦係啦，見到我哋頭先講咗好耐啦。咁啊屈斯嗰部嘅麥拿倫啊，後邊嗰部橙色嗰部就係啦。前面就係澳門車手艾明達嗰部新款嘅保時捷啊 GT3S 嘅戰車啊。係啊，呢部車都係真係好值得注目㗎，因為最新款嚟㗎。好啦，咁啊艾明達經過呢幾年努力咧，就始終咧都叫做咧喺呢個超級賽裏邊咧都係搶翻呢啲名堂出嚟啦。咁啊以往嚟講咧，佢都係即係話係好勇而不穩嘅車手，咁但係咧，以紅旗出咗啦，就可能真係太多車蹦咗喺呢個賽道上啦。紅旗出咗。咁呢個時候咧，我哋睇一睇啦，紅旗之前嘅時間先啦。咁咧其實澤圭泰咧已經做咗一個時間㗎啦，咁就2分25秒864。咁緊隨其後嘅咧就係呢個莫塔拿做到2分27.357㗎。第三就係屈斯啊，係啦，好嘢喎，呢個英國。2分32秒29。係啦，咁頭先見到個艾明達咧，咁就係排喺第4啊，2分33秒113。咁啊，呢個紅旗之前嘅時間嚟㗎。咁但係睇翻咧，艾明達同埋屈斯個時間咧，就同領先嘅澤圭泰咧都有一啲嘅距離啊。或者莫塔拿咧都輸咗秒幾喎，最快圈速時間都。係啊，咁啊不過其實咧咁只係其實佢哋都係出咗嚟2個圈嘅啫。咁所以咧就未能夠話太過作準。嗱，呢一部就係澤圭泰嗰一部車啦。咁啊，澤圭泰相當之厲害啊！哇，個排位賽啱開始已經做到咁快嘅時間啦，2分25秒864啊！咁啊，比佢最大定極嘅莫塔拿所做出嚟嘅圈速咧快咗咧1.493㗎。咁呢個距離其實都唔少㗎，以賽車嚟講。咁睇莫塔拿咧一陣間排位賽重開之後可唔可以咧再做好啲嘅時間啦？咁啊睇翻上屆嘅紀錄啦，咁啊呢一項嘅澳門 GT 杯咧排頭位都係由呢個澤圭泰做出嚟嘅時間，咁佢舊年係做出2分25秒386㗎，咁其實咧今年咧短啲跑1個圈，其實接近佢舊年排頭位嗰個時間㗎啦。係啦，咁啊另外一部嘅林寶堅尼啊馬拉加慕華嗰部車咧，咁啊排緊第5啊暫時，咁啊做到2分35秒772㗎。咁啊，余少峰咧揸住一部嘅福特 GT3咧，就暫時排喺第6位嘅，就2分36秒752嘅。係啦，咁啊見到頭先咧，其實咧短幾分鐘嘅時間都出咗幾多意外喎。係啊，好多車手可能都係求勝心切啦，咁啊所以咧都上呢日排位賽啊嘛，大家肯定比尋日練習賽肉緊㗎啦。加上而家咧喺一個比較好嘅天氣條件裏面啊，即係喺乾地，大家希望想盡量做快啲圈速，因為始終呢幾日天氣都係唔穩定啦，唔知道一陣間或者聽日嘅排位賽嘅時候天氣如何啊嘛。假設如果聽日即係唔好彩天氣唔好嘅話咧，咁基本上今日排位賽已經可以決定到個排位㗎咯。係啊，咁啊所以咧就要好好咁樣爭取時間啦。咁啊睇一睇。係啦，咁啊，其實好多車都翻到嚟㗎啦，我哋喺前面都見到啊，咁啊，屈斯嗰部車都翻咗嚟㗎啦。咁啊，澳門車手嚟講咧，目前咧成績最好咧就係排第4位嘅20號車艾明達啦，咁啊2分33秒113啊排第4位㗎。咁跟住而家你畫面所見96號車嘅本澳嘅女將李靜文啊，咁啊暫時做到嘅時間咧就係都係喺第18位嘅。
咁啊揸住一部嘅法拉利 F430嘅都係。咁呢個都係澳門嘅車手86號車嘅姚子和啊。咁佢今年呢，喺一個亞洲參加 GT 杯呢，佢係揸呢個快利嘅360嘅跑車，咁但係嚟到澳門呢，就改用一架保時捷嘅997級3.6嘅戰車啊。咁佢都同大家觀眾揮下手啦嚇。咁啊，事實上啦，澳門嘅賽道入邊呢，咁啊選擇適合自己揸嘅戰車呢，都係好重要啊。咁啊睇翻啦，咁啊呢一部嘅柯士甸馬田，咁頭先發生意外啊，藤井成暢嗰部車。即刻重播翻啦！藤井成暢頭先嘅意外啊！咁啊，藤井成暢咧就經常有參加呢個日本嘅超耐久 Super Taikyo 嘅比賽，同埋亦都有參加呢個咧Super GT 嘅 GT 300組別。咁佢今年全年度嘅成績咧亦都相當之好㗎。哇！呢個又睇翻啦，呢個新威啊，就哇高速入東方灣嘅時候啊，個尾就甩啦。咁啊，另一位咧就受注目嘅車手咧，咁就係呢個69號嘅都竹精裕啊。係啦，咁佢就係今年日本 Super Taikyo 嘅賽事裏面揸住呢個 Audi R8贏咗好多場嘅比賽㗎。咁今次嚟到澳門亦都揸翻啲 Audi R8。尋日一練習時間就唔錯啦。咁今日咧排位賽暫時未發揮到佢個實力啊，就做時間就好普通啫。咁啊2分46秒413啊，排第12位嘅。係啦，咁啊同莫塔拿部車好似㗎，咁一部66，一部69，咁大家都可以留意下。係啦，又啱啱即刻畫面即係影翻69號車都竹精裕啦。咁呢個車咧主要分別就有日本嘅國旗喺度啊。兩部拍埋一齊同莫塔拿嗰部。咁莫塔拿佢哋嘅車隊工作人員咧，即刻趁機會幫佢咧再檢查下架車，睇下有啲咩需要維修或者再執佢啊。係啊，同埋我哋都睇過啦，都預期啦，佢同阿澤圭泰嗰個時間嘅競爭都會相當之激烈㗎。嚟自新西蘭嘅車手韋廉遜。咁啊，駕駛 Aston Martin 嘅V8 GT4 嘅戰車。嗰韋廉遜咧，尋日做出嚟成績都係普普通通嘅，唔係話算係太理想。咁啊，33號車呢個車手都值得介紹一下，就係新加坡嘅莫永新啊，駕駛一部咧新款嘅快利嘅 F458 GT3啊。咁佢其實喺今年嘅亞洲嘅超級跑車挑戰賽嘅巡迴賽嘅成績相當之理想啊！目前佢總積分呢係排喺呢個第1位㗎。咁其實今次澳門嘅 GT 杯賽事呢，亦都會係呢個亞洲超級跑車挑戰賽嘅成個巡迴賽其中一場嘅計分賽事，亦都係最後一站啊！咁莫永新最後能夠攞總冠軍呢，就睇埋澳門站嘅成績啦。係啦，我哋多要留意下佢啊！咁啊，鏡頭所見呢一部呢，就係30號嘅余少峰啊！咁佢係駕駛住一部 Ford 嘅 GT3 㗎。咁啊，呢一部車咧都比較少見喎，我哋。係啊，冇錯啊，亦都差唔多應該係首次亮相東望洋賽道啊！今次總共有2部嘅 Ford GT3，咁一部就係余少峰啦，另一部就係5號車嘅陳繼耀嘅。好啦，咁啊見到咧啲超級跑車都有啲動靜啦，咁應該咧個跑道就冇問題，可以繼續呢一個嘅排位賽㗎啦。時間仲有13分鐘㗎。咁啊時間就唔係剩翻好多㗎啦，咁啊大家就真係要爭取時間啦。呢部21號車就係嗰部嘅麥拿倫啦 ，MP4 12C。咁啊車手咧就係屈斯啊，屈斯又相當之有經驗嘅，已經係第10年啦嚟到澳門呢個比賽㗎啦，所以佢都話要慶祝10週年啦，我有部靚車俾佢揸下。係啊，咁啊佢亦都咧曾經咧都喺呢個英國銀石嘅賽道咧駕駛過呢一部車啊。咁咧佢就話咧呢部車基本上係即係近乎完美㗎啦，咁所以咧都好希望喺自己10週年嘅時候咁啊送份禮物俾自己啦，咁可以攞翻一個嘅錦標翻去咁樣。咁佢喺東望洋賽道咧曾經贏過2次冠軍㗎啦，一次就係